去開街市或者超市嘅朋友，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到，最近呢一兩年喺啲凍肉鋪或者係街市嘅雜貨檔，成日都會見到一盤盤用透明膠盒裝住30隻一盤嘅雞蛋，標價竟然只係賣緊20蚊，甚至有啲仲平，賣到18蚊都有交易。計反開嚟，一隻蛋先至係6毫子左右。喺今時今日茶餐廳飲杯凍奶茶都要20幾蚊嘅香港，6毫子一隻蛋，真係平到你唔信，平到令到好多人心入面都會毛毛地，心諗咁平，係咪啲蛋有問題啊？係咪打咗好多激素啊？啲雞係咪食化學嘢大家？定係呢啲直頭係傳聞中嘅假雞蛋？其實呢種20蚊30隻嘅平價蛋，喺網上面嘅討論區一直都係熱話。好多人都話呢啲平嘢唔好買，話食咗會致癌，又話啲細路仔食咗會性早熟，講到好似毒藥咁。但係另一方面，我哋又見到好多精打細算嘅波叔師奶，一打打咁搬返屋企，話食咗咁多年都冇事。究竟呢啲6毫子一隻嘅真相係點樣？今日我就同大家嚟一個大揭秘，由雞場嘅生產流程講到香港嘅食安標準，再拆解埋大家最驚嘅激素同抗生素問題。聽完之後，你可能會發現，原來我哋一直以嚟對平價蛋嘅睇法真係諗錯晒。首先，我哋要搞清楚一個邏輯，點解呢啲蛋可以賣到咁平？好多人直覺就係覺得平嘢無好，一定係縮減咗成本，或者加咗啲唔應該加嘅嘢。但係如果你由大數據同現代農業嘅角度去睇，你會發現平其實係因為規模效應。而家我哋喺香港買到嘅呢啲平價30隻裝雞蛋，大部分都係嚟自內地大型嘅現代化養雞場。你試諗下，一個喺內地，可能係廣東或者山東嗰邊嘅大型雞場，佢入面養緊嘅雞唔係幾千隻，而係幾十萬甚至幾百萬隻。喺1980、1990年代，養雞可能仲係好依賴人工，但係去到2026年初嘅今日，成個過程已經係高度自動化。由雞仔出世嗰一刻開始，佢哋食乜嘢、飲乜嘢水、室內嘅溫度、濕度，全部都係由電腦監控。啲雞蛋一生出嚟，就直接由輸送帶傳去清洗、消毒、分揀，最後機械備裝盒。喺呢種極大規模嘅生產模式下面，平均一隻雞蛋嘅生產成本可以壓到好低。加上呢啲蛋通常係大規模批發落嚟香港，運輸成本雖然有，但係攤分埋咁多隻蛋度，其實每一隻係佔好少部分。所以6毫子一隻蛋喺商業邏輯上係完全成立嘅，唔一定係因為啲蛋有毒。講到呢度，大家最關心嘅一定係激素問題。好多人話啲雞生得咁密，一定係打咗避孕藥或者生長激素。呢個說法喺坊間傳咗幾十年，但係如果你問返啲農業專家，佢哋會話你聽，呢個係一個最大嘅誤會。第一，喺現代養雞業入面，生長激素係完全唔需要嘅。點解？因為科學家透過幾十年嘅育種，而家嘅蛋雞 layer hens 品種已經非常之成熟，好似海蘭褐 Highline Brown 呢類品種，佢哋天生嘅基因就係為咗生蛋。一隻健康嘅蛋雞，由佢大約20個禮拜大開始，基本上每日都會生一隻蛋，呢個係生理本能，根本唔需要用激素去刺激。第二，更加現實嘅原因係激素好貴。如果你要幫幾十萬隻雞打激素，單係人工同埋藥物成本已經貴過你賣蛋賺返嚟嘅錢。而且打咗激素嘅雞，生理系統好容易混亂，反而會令到佢生蛋唔穩定，甚至好快死。對於一個追求穩定產量嘅大農場嚟講，打激素簡直係蝕本生意。所以所謂激素蛋喺呢啲平價蛋入面出現嘅機會率，其實係極低。咁你可能會問，如果無激素，咁抗生素呢？呢個就真係一個值得留意嘅點。喺密集式養殖嘅環境入面，雞隻容易病，所以以前確實有啲農場會喺飼料入面加抗生素。但係大家要知，香港嘅食物環境衛生署同埋食物安全中心對於進口雞蛋嘅把關係非常之嚴。每年食安中心都會抽查幾千個雞蛋樣本，
去驗入面有冇殘餘嘅抗生素或者違禁藥物。如果被驗出有問題，成批貨要銷毀，間公司仲會被列入黑名單，以後都唔使指望出口嚟香港。對於嗰啲大型生產商嚟講，為咗慳嗰少少抗生素錢而搞到冇咗香港呢個大市場，係絕對唔划算嘅。所以而家我哋喺正規渠道買到嘅平價蛋，基本上都符合食安標準。大家平時買蛋，仲有一個好大嘅迷思，就係蛋黃越紅越營養。有啲人見到平價蛋個蛋黃黃咁，就覺得唔夠營養。見到有啲所謂農場蛋或者走地雞蛋個蛋黃係橙紅色嘅，就覺得係好嘢。其實蛋黃嘅顏色完全係取決於隻雞食咗啲乜。如果飼料入面多啲玉米、胡蘿蔔素或者萬壽菊精華，個蛋黃就會變紅。有啲唔誠實嘅商人，為咗迎合消費者中意紅心蛋嘅心理，真係會喺飼料入面加一種叫加麗素紅嘅色素。呢種色素雖然係合法添加劑，但佢只係改變顏色，對營養價值完全冇幫助。所以平價蛋個黃淡色啲，未必係壞事，可能反而係因為冇加額外嘅色素。講到營養，其實科學界做過好多研究，比較平價蛋同埋貴價蛋，例如日本蛋、有機蛋。結果發現喺最核心嘅營養成分蛋白質、脂肪、礦物質同埋維他命上面，6毫子一隻嘅蛋同埋5蚊一隻嘅蛋，差別其實細到可以忽略不計。當然，有啲特別標榜奧美嘅3含量高嘅貴價蛋，確實會多咗少少呢類脂肪酸。但係如果你想補充營養，食多2隻平蛋其實效果係一樣嘅。咁既然係咁，點解日本蛋可以賣到咁貴？或者點解有啲人堅持要買30幾蚊半打嘅蛋？呢度就涉及3個因素：口感、新鮮度同埋生產標準。日本蛋之所以貴，其中一個原因係佢哋標榜可以生食。生食雞蛋對沙門氏菌 Salmonella 嘅監控要求非常之高，由母雞嘅疫苗注射到雞蛋表面嘅紫外線殺菌，日本嘅標準確實係做得比較足。如果你係中意食半熟蛋或者太陽蛋，買貴少少有品質保證嘅蛋，確實係買個安心。但係如果你係用嚟整蒸水蛋、炒蛋或者煲湯，其實熟食嘅話，平價蛋同貴價蛋嘅安全性分別真係唔大，因為高溫已經殺晒啲菌。再講新鮮度，平價30隻裝嘅蛋，因為係大規模海運或者陸運過嚟，由生出嚟到去到你手上，可能已經過咗10至14日。而日本蛋或者本地農場蛋，有時可以做到產後3到5日就上架。新鮮嘅蛋，蛋白會比較濃稠，唔會好似水咁散晒，煎出嚟嘅蛋香確實會濃郁啲。如果你係一個對味道好講究嘅食神，你可能會覺得嗰幾蚊嘅差價係值得嘅。但係對於好多普通家庭嚟講，一星期食2打蛋，如果買貴蛋，一個月支出就多咗幾百蚊。其實只要我哋識得揀，識得儲存，平價蛋一樣可以食得健康。大家買呢啲20蚊30隻嘅蛋嗰陣，有冇留意到盒上面通常冇印日期，或者只係印咗批號？呢度教大家一個簡單嘅方法去睇呢啲蛋新唔新鮮。首先睇蛋殼，新鮮嘅雞蛋表面有一層薄薄嘅粉末，摸落去係粗糙嘅，唔會閃閃靈。如果個蛋殼摸落去好滑，甚至有啲油光，咁隻蛋通常已經放咗好耐。第二，搖一搖，將隻蛋擺喺耳仔邊輕輕搖，如果無聲，代表入面好結實，係新鮮蛋。如果你聽到有晃動嘅聲音，好似入面有水咁，咁就代表入面嘅氣室變大咗，水分流失咗，隻蛋已經唔係咁新鮮。第三，亦都係最準嘅方法，就係浮水法。如果你買咗返屋企唔放心，可以攞個碗裝滿水，將隻蛋放落去。如果隻蛋橫向沉喺底，咁係最新鮮嘅。如果佢斜斜地企喺度，代表大約放咗1個禮拜。如果佢直立浮喺水面，咁隻蛋就真係放咗好耐，最好唔好食。講返點解我哋香港人咁驚平價蛋？其實係因為喺過去嘅20幾30年入面，我哋經歷過太多食安風波。
由1997年嘅禽流感到之後嘅蘇丹紅、三聚氰胺，令到大家有一種心理陰影，覺得大陸落嚟嘅平嘢一定係假，一定係毒。但係2026年嘅今日，內地嘅食安監控其實已經比以前進步咗好多，特別係供應香港嘅農產品，係有一套叫供港物資嘅嚴格系統。呢啲農場係需要向海關備案，定期接受巡查嘅。對於大商家嚟講，出口係一門長遠生意，佢哋唔會為咗嗰少少利潤去冒被封殺嘅風險。所以，我哋對於6毫子雞蛋嘅恐懼，好多時係源於資訊不對稱。當我哋明白咗現代農業係點樣運作，明白咗食安中心係點樣抽檢，我哋就可以理智啲咁去選擇。當然，我唔係叫大家一定要去買最平嘅蛋，每個人嘅消費能力同要求都唔同。如果你預算充足，想支持本地農業，買返啲喺新界農場出產、60幾歲老農夫親手執嘅蛋，嗰種人情味同支持本土嘅感覺係無價嘅。或者你屋企有小朋友，你想買啲標榜無抗生素嘅有機蛋，求個心安理得，呢啲都係完全冇問題嘅選擇。但係，我想為嗰啲預算有限，或者係追求性價比嘅家庭講句公道話。如果你因為慳錢而買20蚊30隻嘅平價蛋，你完全唔需要覺得自己係食緊毒藥，更加唔需要覺得對唔住屋企人。只要你係喺信譽良好嘅鋪頭買，確保隻蛋無爛、無發霉，煮嘅時候煮熟啲，其實呢啲平價蛋係一種好廉價、好優質嘅蛋白質來源。最後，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儲存雞蛋嘅小貼士。好多人買咗30隻蛋返嚟，就咁連盒塞入雪櫃。其實雞蛋係有頭尾之分嘅。如果你想啲蛋放得耐啲，應該將圓頭向上，尖頭向下，因為圓頭嗰邊係氣室，咁樣擺可以防止蛋白同氣室接觸，減少細菌感染嘅機會。而且入雪櫃之前，千萬唔好洗蛋。好多人覺得街市啲蛋有雞屎，好污糟，一定要洗乾淨先入雪櫃。其實雞蛋殼表面有一層保護膜，如果你用水洗，就會破壞咗呢層膜，細菌反而更加容易透過蛋殼上面嘅細孔入到去。如果你覺得污糟，用乾布或者廚房紙輕輕抹下就夠，到煮嗰一刻先至用水沖洗。總結一句話，6毫子一隻蛋嘅真相，唔係因為佢打咗藥，而係因為人類嘅科技進步同物流發達。喺呢個通脹嘅年代，仲可以有咁平嘅蛋白質供應，其實係一種福氣。我哋要提防嘅唔係平價，而係無牌或者來源不明。只要係經正規進口嘅雞蛋，無論係6毫子一隻定係6蚊一隻，都係好蛋。希望今日呢番話可以幫大家消除對平價蛋嘅誤解。下次去街市見到嗰啲20蚊一盤嘅雞蛋，你可以根據自己嘅需要，理直氣壯咁去揀，唔使再俾嗰啲激素全民嚇親。畢竟生活已經唔容易，食隻蛋啫，最緊要係食得開心，食得明白。講到呢度，大家對於揀蛋係咪又多咗一分心得？其實喺香港生活，好多時我哋身邊都有好多呢類平到你唔信嘅嘢，背後其實都有佢一套商業運作嘅邏輯。只要我哋肯花少少時間去了解，就唔會咁容易被謠言誤導。就好似我識得一位住喺深水埗嘅婆婆，佢今年已經82歲，身體仲係好健康。佢每日早餐都係食一隻呢啲平價蛋，加一碗麥皮。佢同我講，佢食咗幾十年，由幾毫子一打食到而家20蚊30隻。最重要嘅唔係隻蛋貴唔貴，而係你點樣去保持一個開朗嘅心境去生活。我覺得呢番話好有智慧。如果你中意呢種深入淺出嘅生活大揭秘，如果你想知更多關於我哋日常飲食背後嘅真相，記得要留意我嘅分享。我會繼續帶大家去睇清楚呢個世界，用科學同理性去拆解生活入面嘅各種迷思。大家下次買蛋嘅時候，不妨試下我教嗰個浮水法，或者認真摸下個蛋殼，你會發現觀察呢啲生活細節其實好有趣。我哋香港人最叻就係靈活變通，無論係買貴蛋定平蛋，最緊要係識得做個聰明嘅消費者。今日就講到呢度，下次再見。